Hello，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呢一個半獨立式 semi-D，OK，呢個大灣叫做 Surya Villa，近住大灣勒根嘅。咁呢個 semi-D 咧就係 bare unit 嚟嘅，未住過㗎吓。Land size 咧就係35尺乘80幾長下嘅。旁邊草地嘅位咧，就大概係有成10尺啦bare unit 嚟嘅。而家暫時佢都未安電燈，未有電，所以冇介意啊，所以會比較黑啲。佢下邊咧就有2間嘅房啦 ，OK，所以呢間房就比較細啲，旁邊呢度有一個廁所，然之後呢個 table top 都做咗啦。呢度仲有一間細房，類似 mat room 啦，最多可以放呢個single bed嘅啫。佢入邊會有廁所啦，所以呢個 unit 咧，屋主已經有 extend 咗，呢度你可以做一個廚房啦，做 kitchen。呢個門口出去嘅 ，OK 可以睇到呢度仲有成10尺位啦，semi-D，拉尾呢度係對 highway 空地嚟嘅。OK，so 我哋就睇一睇。睇到佢嘅 ceiling height 做咗呢個 plaster ceiling 仲有成10尺位嘅。然之後樓梯底下邊咧就有一個 storeroom 啦跟住仲有好多雜物睇到。OK， 我哋上去睇一睇1樓。1樓咧就有3間房嘅。OK， 我哋首先睇一睇呢個細房先。呢度都有廁所啦，一個1樓嘅向左手邊嘅2間細房，有 private 嘅 bathroom 嘅。另外對面呢度咧，佢就有另外1間房，屬於係 master bedroom 啦。呢度下次你可以做一個 balcony，OK，睇到對面一個類似對面一個 balcony。呢度可以做衣帽間啦。廁所啦，發展商有俾一個 bathtub 嘅。OK，咁啊帶下大家睇下呢個2樓，睇佢樓頂都幾高㗎。呢個2樓一上嚟咧，呢度就有一個廳仔啦。你可以做一個 relax place，OK，有好大嘅balcony啦，大概都有成10幾尺位嘅。OK， 另外一上嚟呢度有個廁所啦，廁所係 share with 呢一間房仔。OK， 另外呢度仲有間房，有 private 嘅廁所嘅，因為呢間房就比頭先隔離嗰間大啦。OK， 如果有興趣呢一個 semi-D 嘅話，位於呢個Sungai Long近住Taman Rakan，叫做 Surya Villa。半獨立式
，land size 35×80，land size 啊，價錢係非常之有性價比，可以就聯絡我啦。今日介紹住咁多先，好，唔該晒，拜拜。